根据香港城市大学所做的调查，全香港有超过1400名无家者，他们主要集中在深水埗、油尖旺等旧区，市民大众对他们总是有负面的印象，认为他们不务正业、污糟邋遢，加上政府从无政策协助他们，令他们往往得不到应有的人道对待。一直为无家者出力的林国章牧师早前发起了一个纪录片计划，希望透过纪录片传达这班无家者的生活处境和内心世界，藉此令大众重新了解他们。初头都很战惊的，我是一个牧师，是一个宗教界的人士，通常拍这些梗是找影音视团、什么真正传播那些拍的，所以我一个又三九不识七，还有我想他们相信大部分做的是天主教徒，咁你其他都沒有宗教背景啊，即係冇翻教會咁啊嚇。咁啊當然咧，我就冇任何限制俾佢哋嘅。第一次我哋喺橋底圍個圈，咁啊將呢個構思講出嚟啦。咁其實我都有個用意嘅嚇。咁個用意咧就係話，即係橋底咧喺好多街坊或者特別喺啲官嘅口中咧，就係、是、所謂嘅露宿者咧，就係、是、環境衞生啦、啊治安啦、黑點啦，即係。全部是負面的標籤嚟嘅，咁我就因為我哋同佢傾嘅時候，我已經喺嗰度差唔多生活咗年幾兩年啦嚇，咁我就希望話啊，會唔會透過呢班導演嘅攝影機咧啊，將呢個橋底嘅另一面，即係除咗即係環境衞生啊、治安啊嗰啲啦，我話嗰啲唔使佢哋拍啦嚇，政府會有人嚟拍啊嘛，咁我哋咧就希望喺橋底嘅温情啲嘅一面咧啊可以啊。整个计划有七位导演参与，题材方面除了有无家者的生活处境、身体上的病痛、政府的无理打压之外，更记录了一班为无家者出钱出来的街坊老者，好像一直为深水埗区内长者供应物价饭盒的吴哥，为他们提供饭食的英姐，以至林国章牧师等等，亦有记录参与者的内心感受。而呢班參與者又點睇今次拍攝嘅過程？我又咁最初嘅好天真咁話拯救世界啊之類咁嘅嘢啊，但係總之去到最後就發覺有好多嘢唔係自己做到嘅嘢，咁就所以就去，但係都有個基本嘅目的，就是、完成呢樣嘢啦，同埋話俾人聽佢哋做緊啲咩生活。呢個體驗即係喺橋底，即係露宿嗰個體驗就幾舒服。即對我嚟講，我覺得好猶豫，值得，即係可以繼續落去。其實我冇覺得特別話唔好啊，即係就算凍到幾凍，我覺得我可能我都比較唔係冷靜嗰啲，即係我都瞓得幾好啊。咁係咯，咁就係咁樣咁樣開始嘅。好啊。即係甚至即係我成日講就覺得，即係就算我而家喺屋企瞓，即係會覺得自己係一個就喺屋企瞓緊嘅露宿者一樣。兩年前拍過條短片，跟住就一路都可能個心裏邊，即係同一啲露宿者相處一段時間之後，翻翻去自己個生活，覺得有啲愧疚嘅感覺嘅，即係唔知點解嘅，就會覺得啊，即係買嘢都好似冇唔啱咁樣。咁於是就逃避呢個 area， 直到兩年後阿牧師咁約翻嚟，咁我覺得即係宗教上我自己去覺得呢種係都一個。今次短片计划的作品将会在4月19号星期六夜晚在深水埗通州街桥底放映，而当日3点开始会有音乐会和分享会。